喺遠足活動嘅裏邊，我哋好多時都唔想咧係預見呢一件事嘅，就係兩個字：意外。所謂意外就係意料之外啊嘛。咁但係一旦有呢啲嘅發生嘅時候，我哋點樣去面對呢？我哋第一件事就諗到就要去急症室、去醫院啦咁。但係中途呢，有一個交通工具，呢個交通工具呢，就好多時呢，好多朋友呢，佢哋呢係忽略咗嘅。家長呢亦都要注意，就係話附近呢有的士，又或者有啲方便嘅打車，我哋叫車呢係去急症室啦，不如咁樣。其實呢係我哋應該係點呢？999就係打電話呢，係叫政府嘅白車、救傷車、救護車呢，係嚟接載去到醫院嘅急症室。嗱，原來呢，喺嗰個嘅救護車嘅當中呢，喺裏邊其實喺個車嘅行駛嘅途中呢，已經開始咧係有醫護人員呢係進行急救，或者呢係即場呢喺個車上邊呢去治理。而且咧就係當一啲嘅保險嘅問題嚟到嘅時候咧，好多時咧都係以咧救護車上邊嘅記錄咧係作為一個標準嘅。當然，如果係搭的士，你打車叫其他嘅私家車去接載嘅時候，就冇咗呢個嘅記錄。咁呢個咧係對於咧我哋咧嗰個保障、人身嘅保障咧係成為一個好大嘅問題嘅。記得點讚關注哦。